靚正咧就係咁噶啦。我咧就要換個鏡片啦。咁啊，國產嘅就呢個價錢。咁啊，聽日先嚟換都未遲，因為喺室門口翻工。不過送上嚟嘅就係糖沙翁啦。咁熱嘅。都幾金黃喎，裏邊個樣唔規則啊嚇，但係裏邊亦都唔會太多油，食起身好味，因為佢裏邊啲蛋夠多。鮮蝦乾蒸都嚟埋啦，咁啊真係慢工出細貨，都等咗幾耐咯嚇，咁嘅。連呢個牛腩啫豬腸粉都到咗啦。Hello， 各位觀眾大家好啊，係嘛？非常之熱啊！今日係星期日，我哋已經翻到嚟廣州㗎啦。咁啊，翻到嚟第二日㗎啦。我哋今日係咁嘅，因為夫人個眼鏡咧用咗都冇10年，都有8年㗎啦，就終於都爛咗啦。咁今日咧有，絕對有。今日咧我哋就去人民路配眼鏡陪佢。咁啊，去埋嗰度驗光啦，就唔好去歐莊驗光啦，因為都咁多年冇配過，不過年紀大咧，其實變化都唔大嘅啫嚇。咁啊，唔好配嗰啲漸變，即係有老花嗰啲喎，好難適應㗎喎。係啊，使唔使整到副老花鏡啊？其實要㗎啦，我哋唔係差唔多啊，係已經要啦。係啊。咁你估你唔使啊？梗要一過咗40歲，要已經好多年要長眼鏡睇手機㗎啦，即係想睇清晰啲嗰啲時候啊，咁啊，另外亦都必須要説明咧，今集唔係一個推廣嚟嚇，係真係爛鬼咗佢副眼鏡。如果係推廣嘅話咧，我唔會喺度做 open 嚟嘅，我會去到個鋪頭門口做 open 嘅，明冇？係啊，我制個老細都唔制啦，係嘛？呢度我哋往龍津路轉過去，咁啊去人民路咯。咁啊，大家其實如果要配眼鏡嘅話咧，亦都可以用呢個方案去過啦。哇！真係超曬啊！因為颱風啊，今日已經好咗啲㗎啦，因為有風啦已經。琴日恐怖啊，40幾度啊，仲要冇風喎。嗱，今日咧都仲喐下嗰啲樹，仲喐下㗎，因為而家已經係10點43分都最熱㗎啦。寫32攝氏度嘅。都仲可以，係還可以即係接受到嗰種咯，唔係36咁啊，同埋都會有啲風啊，西北風4級，呢就係颱風帶嚟嗰啲風嚟㗎啦。咁啊，前邊呢度咧就係龍津東路，咁啊行到盡頭咧就都唔使盡頭咧，其實前少少下一個路口轉左，你想唔想食啊？我唔使食，唔使食就行咗先啦。因為配眼鏡咧唔知要等幾耐㗎。對面就係和業廣場啦。咁啊，一翻到嚟廣州就車多人多㗎啦嚇，腸粉咁多人㗎喎。我嚟呢啲食係咪識揀啊？我揀6記啊，趁佢人少嗰陣，好似呢啲咁係嘛，梗係揀6記啦。好多嘢食，好多係好多本地嘅美食嘅。佢就冇西華路咁好。冇錯。但係都有幾間本地。西華路啊，全條路都係食嘅。係啦。就係以小食為主，餐廳就為輔。呢度咧就餐廳為主，話又整路啊，條路未夠塞啊！其實先頭我哋過嚟路上康王路都有整，呢個係整電嘅，佢應該換咗電線喎。我估啲工人咁熱整都好辛苦喎。開咗間新嘅喎，嗬？呢個新嘅兩餸飯啊，螺絲粉啊，你配咗眼鏡行過嚟呢邊食嘢都得㗎，因為可能都要配幾耐。對面就有好多啦，竹升麵竹升麵關咗門啦已經。往前行少少就有大名鼎鼎嘅嗰個開咗100幾年嗰個叫咩名話？唔係香群，係其中一個榮華樓係啦，哇！呢啲景象就係翻到嚟省城就見到㗎啦嚇。係啊，省城見到啊！老婆話去過咁多地方，最舊就係廣州。你喺出邊翻嚟，無論依排都去得多啦。係啦。去過福建啦。福建啦。江西啦。江西啦，我有去過湖南啦。湖南啦。係啊，反正就包括廣西都好啦。喺廣州咁死舊，冇錢改造。仲要係咁旺嘅地方喎，唔係嗰啲山卡拉啊嚇。你話文物邊有咁多文物啦？根本上
係冇錢改造。呢度係一個巴士站嚟嘅，我怪唔得啲巴士點解停喺路中間嘅啦。跟住又有送快遞嘅啦，夠晒狹窄啊咁，但係咧喺呢條街咧，其實係有數間米芝蓮嘅，你又真係估唔到啦。呢度已經2間啦。唔係呢間唔係，後邊先係嘅，湯氏美食先係嘅。係7年啦，佢話喺廣州有2間係7年嘅，據我所知係嘛？如果你食台山黃記飯呢間，食過啦，我覺得唔夠台山嗰啲好，老實講啊嚇，真嘅。但係你冇得揀嘅。喺廣州嚟講已經算係比較上乘㗎啦。係啊，即係你一係煲仔飯同紅薯飯唔同嘅。係，但係咧嗱，仲有呢個又係一個米芝蓮啦，坐滿嘅，坐滿啦。哇！呢條路最值得攞米芝蓮，反而係榮華樓咯，係咪？其他嗰啲都唔好講人哋唔好啊，但係我覺得最值得攞嘅係榮華樓。嘉悦啊嘛，等間睇下食唔食到呢個啦。想食好耐啊！呢個我想食好耐。好耐啊！自己食唔俾佢。係啊，唔記得咗。於湛江街亦都同啲朋友嚟過啊嚇，頻道裏邊嘅朋友都可以啊。對面就係榮華樓啦。門口好多人排隊買咩啊？做事做什麼咧？啱好俾2架巴士頂住，1876啊！而家差唔多11點咯喎。佢哋喺度買嗰啲餅啊，應該係點心啊，係嘛？嗱，排晒隊啊，睇唔睇到？排住隊啊！係啊，排隊咁咯喎。我咁巧人多啫，唔係排隊。雞仔餅係好食㗎，係非常之好食嘅。我認為係全廣州最好食都不為過，佢嘅雞仔餅。雞仔餅同埋啲點心嗰啲叫。係啊。即係啲包類啊嗰啲啊咁樣。係。咩蝦餃啊？咩牛丸啊？有大戲廳嘅。就有曲廳嘅，上面粵曲。上邊粵曲。佢啊2層定3層有。3層。配眼鏡先咪爛埋嘅話，曲都聽唔到㗎啦。朝早行過多啊，好少中午啊。呢個餐廳原來係咁嘅，都冇乜人嘅喎，都係嗰啲2餸飯嗰啲係咪？呢個係大排檔，未夠鐘開工啫。咁啊，仲有武林廚神咧隔離。24小時營業，武林廚神。呢條路都幾多嘅。呢條路咧路字多。係多路字。係。但係就冇西華路咁大啊個名。係網紅。又係另外一個好多米芝蓮嘅餐廳啦，6塊，佢最多啦，會唔會咧？向群冰室啊，向群飯店未開工，1點鐘開工嘅。餐廳咁我嚟到向群咧，其實你就知道已經嚟到配眼鏡嘅地方㗎啦嚇。早餐佢未食，因為配眼鏡你點都要等一等㗎嘛，咁點知等幾耐得㗎？佢打算買個包食。我而家食啫嘛。係啊，我知啊，蛋撻定係蛋糕？牛奶蛋糕3蚊1個，好唔好啊？嗰個咧就係佢嘅麵包蛋糕，吸棘啊！老式嘅。麵包西點5蚊2個。以前呢個叫僑光，咁啊隔離仲有啲茶飲店喎，呢邊少啲嘅。咁同埋喺嗰個位置啊，6浦街廚有一間，有機會去試下佢都可以。好鬆軟係咪？雞蛋嘅，食完都會飽嘅呢啲。飽，又嚟到人民路啦。咁啊，鏡頭方向如果繼續往前行，係會去到人民南㗎。你行到去北京路都得嘅呢度。係啊，人民路同北京路有交匯嘅咩？或者都得係。我係喺呢個方向行過去咯。咁啊，惠福路咁樣穿過去，因為前邊呢度就惠福路嚟嘅。呢度最近嘅地鐵站啊，都遠㗎，西門口咯，但係就都遠㗎嚇，大家要注意翻啦。係1號線嘅，佢係遠離咗少少嘅。我多咗個字。係啊，間有細間，睇下揀邊間。眼鏡城啦，都係揀翻係嘛？都係小朋友嘅鏡片居多嘅。咁啊，佢哋都會有驗光師㗎啦。
去眼鏡城睇啦嚇，仲有廣州煎餃添，但係呢個其實唔係嗰個廣州煎餃嘅。因為前邊有醫院啊嘛，玩具同童裝眼鏡都係非常之多嘅。啲僆仔嚟打針嘅扭計咁，你買個玩具俾佢，佢先氹翻佢開心噶嘛。以前對面有個天美食啊，係啊，執咗好耐啦，天美食啊嘛，炸雞嗰個後尾變咗肯德基。要揾翻啲大間啲嘅咁咪係咯，其實價錢都好均真嘅，因為點解咧？因為成條街都係咧，佢唔會有一個係特別貴嘅。即係你去西朗市場買西瓜，有間係賣5蚊一斤嘅，咁其他個個都係1.5蚊，佢真係唔使做啦。真功夫添，大家有冇食過真功夫？又或者前邊呢個五羊城酒店都係好似喺飲茶嘅呢度。一個眼鏡城，呢個叫悅和國際眼鏡城。平時同大家行過嘅時候，佢都未開工嘅。入去睇下。款嘅都係個女嗰啲款係嘛？你揀啲咩款好啊？膠嘅。係膠嘅，但係佢就膠啊輕啲咯。不就係個女中意嗰啲款式。冇後生細女嗰啲咯，呢啲咁咯嚇，透明嘅。係啊。呢啲透明嘅，正咧就係咁噶啦。我咧就要換個鏡片啦，咁啊國產嘅就呢個價錢，咁啊聽日先嚟換都未遲啊！喺室門口翻工，人咧就連框連鏡片啊，佢度數冇咁深啊，平啲，使到幾錢啊？200幾啊！呢度咧就係眼鏡城嘅一部分啦，都幾光猛，同埋放假多人帶啲小朋友嚟配眼鏡啊，係啊，好多啊！咁至於佢咧就買驗光啊。等呢條僆仔啊！全世界塞住咗啊！成條人民路塞住咗，仲有救護車啊！嗰早啲打㗎。係啊！我已經搞掂啦，因為我個鏡片換嗰個啊，鏡框唔換。咁啊，我因為度數高，所以咧就會貴啲。咁啊，冇買貴嘅眼鏡片就國產嘅。眼鏡片係貴好多。貴好多，蔡司嗰啲貴好多嘅，蔡司咩伊士路啊咩嗰啲貴好多嘅。貴 double 都唔止，咁佢咧就連埋鏡框，連埋鏡片，因為個度數冇咁高，所以咧就平啲。佢換埋框都係200蚊使。你咪用翻舊嘅，我就話配深咗50度，不過唔知掛唔掛。佢係重新驗過光，我就唔驗光。不過就咁冇得即刻攞，唔係佢嗰個有得即刻攞，但係要即係始終都要等啊嚇。我咧就要擺低副眼鏡俾佢整，咁我唔想擺低，咁我聽日再過嚟擺低咯。配得唔想配太深。咁啊唔緊要啦，都係時候要更新換代一下㗎啦嚇！我哋去食嘢啦，好嘛？繁忙咧，到暑假就係咁㗎啦。嚟醫院啊，睇下啲小病小痛咧，帶啲小朋友啊，又或者配下眼鏡啦。咁我哋個女咧咁大個咧就唔使啊，佢全部自己搞掂㗎，好獨立嘅一個小朋友嚟㗎嚇。配眼鏡全部自己搞掂，然之後問阿爸攞翻錢就得㗎啦，係啊。眼科醫院驗。咁啊100幾蚊體檢費。係。驗視力。但係嗰度就好專業嘅，好專業嘅。就驗得好，不過要排隊。但係就要排隊，因為公立醫院嚟嘅嗰度係好專業嘅。咁啊俾個度數。咁啊上網配咁。咁啊先頭咧，我哋就使咗咁嘅錢，因為阿老闆娘咧驗完光。就話佢，因為佢重新驗過光噶嘛，就有散光幾多度啊？你散光100幾度啊？跟住老闆娘就喺度話收平咗啦，不過都呢啲係銷售技巧嚟嘅啫。關事啊！我之前啊又唔係呢個度數。係銷售技巧嚟嘅啫，呢啲都係5級嘅 sales 銷售鬼才咧，最叻嘅就要俾顧客覺得自己佔到便宜咁咧就開心㗎啦，係啊。咁啊，最初開價660，講到650，最尾壓到630，就係咁啦。你話冇錢賺就呃你嘅，係我呢個鏡片貴，冇辦法咁厚係咪？都係
翻龍津路食嘢啊，就算真係冇陸記腸粉都得嘅，冇問題嘅，好冇？咁啊，如果有就先頭我哋講嗰間嗰度食咯。前邊咧就對面仲有華哥私廚啊，醉瓊樓都係米芝蓮嘅嚇。我哋繼續喎，呢條街係好多隱世米芝蓮，好出名。講星星米芝蓮星星計埋呢間，其實前面仲有一間嘅，都係米芝蓮。呢度都唔少啦嚇，買支水啊，接一名買水啊，好平啊呢間嘢，平到啊！啲風啊，今日終於雖然熱還熱啦嚇，因為颱風嚟啦嘛，雲開門喎，佢仲係用呢種老式嗰種門口啊，趟門㗎，好鬼勁啊！呢條街啊，好多呢啲隱世嘅。本地嘢食咧就過嚟呢條街。係。仲有東川飯局添，又或者水果汕頭果條麵嚇。老城區有個好處就係樹夠多，係，好舒服。樹木夠多。冇樹唔得啊！嗰啲雜貨鋪添，好多嘢賣喎，啲帽啊、風扇啊、袋啊嚇。飲茶可以上邊啊，武林廚神。唔飲茶啦，唔飲，因為飲咗幾日茶啦已經。榮華樓啊，都好喎，又上去睇下先啦，睇下啲位坐得舒唔舒服啦，你夠唔夠啦？你想食飯咩？唔係冇位啊，所以都係嚟呢度睇下先。有冇位啊？你都咪話坐到滿啊，冇位啊！揾到座位啦，咁我哋所在位置叫榮華樓，光緒2年1876年啦，開咗150年喺呢度，犀唔犀利咧？廣州第5批歷史建築物，咁咧佢係有茶市一飯同埋飯市嘅，朝頭早7點鐘做到夜晚黑10點。咁啊，1876年始創於龍津東路現址，咁啊最初咧係2層啊木樓房，咁啊36年嘅時候咧就改咗混凝土結構，即係而家咁樣樣啦。56年咁啊，梗係公司運營好正常啦。83年啊，改革開放之後咧就變翻會有夜茶啊，亦推出咗文偉點茶呢啲傳統服務。到93年咧就再擴張喎，就改咗叫榮華酒樓，最初叫榮華樓啊嚇，又有卡拉 OK 啊，又有冷氣啊，咁啊，廣州唯一保留大莊折子戲表演嘅粵曲主題茶樓，咁啊13年就經營不善就又冇咗喎，咁啊但係咧15年咧2年之後啊，又重新開翻，咁啊喺疫情期間咧佢都係堅持得到嘅。1樓咧就係賣啲糕點啊嗰啲咧，2樓即係我哋而家呢度咧就係茶座啦，同埋用餐區。再上一層咧就有廳曲嘅，不過要傍晚先至有廳㗎嚇。咁最大嘅特色就係先頭所講啦，唯一大莊折子嘅茶樓。不過我哋而家所在呢一層咧，佢有人行過咧都會震下㗎。咁同埋咧好多遊客會嚟呢度食嘅，亦都有本地人嘅。睇下我哋食咩？留意啊，份量大、價錢足出名啊！主食牛腩姐姐豬腸粉已經揀咗㗎啦。咁啊，仲有豬孔、沙河粉呢啲都係主食嘅，湯麵、陳醋排骨飯。咁如果係點餸嘅咧，就有呢啲其實可以點餸喎，有啊，叉燒啦、炒蝦仁啦、炒牛河啦、小炒王啦、牛肉飯啦、乳鴿39，食唔晒可以打包啊嘛。遲翻要食點心嘅話就呢啲啦。珍珠雞即係糯米雞啦，又有蘋果包啊，即係壽包啦、艾糍啦、金錢肚幾好食嘅。嗱，如果係想食啲有特色嘅咧，呢個金網卷、鮮蝦金網卷好多功夫㗎。仲有南瓜酥、芝士糯米雞，呢個太 happy 啦。上湯腐皮卷呢個都唔錯嘅。我哋都好耐未嚟食過啦。前嗰陣專程走嚟呢度食嘅叉燒包、古法鬆糕、小籠包，哇都好吸引喎。啱副眼鏡啦，聽日就過嚟攞㗎啦。咁我要擺低呢個配啊，我翻去攞翻我副備用眼鏡先。因為你又睇唔到嘅。係啊，因為如果我冇眼鏡嘅話，路我都行唔到，即刻要翻屋企㗎啦。佢勉強可以。係啊。
所以你就完全係睇唔到㗎啦。係啊，至於你話又配個副身，我又唔係好想，因為用慣咗個框質量就唔錯，係咪咁咯？不過如果去翻當時配呢個眼鏡嗰度呢個鏡片其實都幾貴嘅。如果講平呢度算配多個框咧，唔想配多個框咯。但係你呢度都甩咗色喎。係啊，開始甩色啦，都已經。你呢個框係幾隻顏色？佢唔記得咯，好耐嘅事啦，好耐啦，啱啱考完車牌。我中意呢啲框嘅。呢啲太幼嘅，因為唔係，因為點解咧？呢啲點解要咁幼嘅框咧？當時就因為咧個鏡片重，所以就要幼嘅框。膠嘅咧就比較容易咧大汗啊，就容易滑落嚟。滑，但係佢膠就會輕啊嘛。係，就會咗輕啲，平啲。平啲同埋戴上去舒服好多㗎。係，冇錯。比呢啲，比嗰啲不鏽鋼。冇錯。我哋已經點好單啦嚇，姐姐豬腸粉啦、糖沙翁啦、燒賣王啦、小籠包。我哋食飽飽之後就過隔離行翻去龍津路市場買少少餸，咁啊揸車翻屋企嘅啦嚇，好唔好啊？買少少雞蛋冇晒，不過雞蛋可以去三號買，係嘛？睇情況啦。雞蛋唔買，其他菜啊、蔬菜、瓜果係雞蛋，我哋而家都係咁嘅啦。其實並沒有話比之前漲價好多，因為觀眾問過，喂，會唔會聽講話啲雞蛋貴咗？不是的，係貴咗啲。啲咁多一句係嗰陣平，嗰陣太平啦。不過送上嚟嘅就係糖沙翁啦，咁熱嘅。都幾金黃喎裏邊。因為呢度啲屋比較舊啊，所以咧肯定係冇話啲新嗰啲茶樓咁企理啊，咁闊落啊咁噶啦，啲冷氣咁勁啊咁噶啦嚇。不過咧就有嘅，都有嘅嚇。糖沙翁最緊要裏邊有啲雞蛋落去咯。咁啊外邊有啲白砂糖，有蛋味，好有蛋味，好香蛋味，但係又唔會燶嘅。後邊就肥卜卜，係好香蛋味。個樣唔規則啊嚇，但係裏邊亦都唔會太多油，食起身好味，因為佢裏邊啲蛋夠多。呢個工序繁複啊，好多新嗰啲茶樓都唔做㗎啦。而家會多翻少少嘅，細個好多。後尾90年代會突然間好似唔見晒咁，糖沙翁而家多翻。原來咧呢度美食咧係嚟自追溯到明朝末年㗎嚇。咁樣用啲糯米粉啊、白砂糖同埋豬油一齊煮嘅，叫沙翁，都係賀年食品嚟嘅。後尾麵粉代替咗糯米粉，再加埋啲雞蛋，即係後尾先至出現加雞蛋嘅，以前係冇雞蛋嘅。但係呢種嘢熱先好食。係一定要熱好食，而且後期咧再改良過咧，又灑咗啲白砂糖喺個面。咁樣同蛋撻咧就係並列啊，廣東茶樓嘅點心嚟嘅，童年回憶。鮮蝦乾蒸都嚟埋啦，咁啊真係慢工出細貨，都等咗幾耐咯嚇，咁嘅。另外仲有小籠包都到咗啦，咁啊食個乾蒸先啦。個人啊，搞咗都幾耐嘅。嗰個糖沙翁都食咗啦，試下呢個。有肉味，有粒蝦喺上邊，下邊呢個係肉嚟嘅。唔算太肥，同埋呢個又唔係話蒸到爛晒嗰種感覺，可以嘅都。呢個都幾好啊，幾精緻同埋幾熱啊，夠熱啊，最緊要。接埋到呢個籠包就要趁快手食啦。
佢呢個就唔係裏邊嚇灌湯嗰種嘅，佢冇話係灌湯嘅。我哋呢啲廣府式嘅小籠包，最緊要夠大。哦，連呢個牛腩啫豬腸粉都到咗啦。我食埋呢個小籠包先，好大嚿啊！係啊，牛肉丸先誇張，咁大個小籠包。有湯汁喎裏邊，有薑汁嘅味，有湯汁，有肉汁，都幾 juicy 嘅裏邊，但係就唔係話含住啖湯灌湯嗰種嘅，都幾多肉嘅裏邊。份量真大，包括小籠包都係。呢個都唔流流啊！今晚繼續可以食埋佢啦嚇，煮幾條菜咁啊係啊！佢買個西瓜咯，又屋企又冇晒啊！啱嘅話買水果啊！冇水果啦！屋企零啊！啲水果係提子都食晒啦。個提子喺邊度買㗎？喺肇慶買嘅好似係咪？哦唔係，翻嚟廣州超市買嘅。美團買嘅。係啊，星期六日冇打折嘅。係。第日如果早上嘅話，可以嚟飲打折茶。遊客嘅咁啊，120蚊啊都要。咁啊，如果打埋折啊，6點幾折啊，可能80到啦，係啊。飲唔到茶嘅，咁咪買啲點心酒啦，係啊，呢度都有好多。附近街坊都係嚟呢度買，輪較高。週末啊，條街嘅人多啊，今日已經冇咁熱啦，所以多咗啲人啊，帶埋啲小朋友出嚟行。而家中午1點鐘，度咧就最好食係雞仔餅㗎嚇，後邊紅色一袋袋嗰啲，不過就有啲燥熱，係有啲燥熱。因為雞仔餅真係燥熱。熱都係唔好買嗰啲麵啊嚇，我哋係嗰啲雲吞啊。哦，雲吞好，我哋行翻去市場買餸，順便攞車係嘛？呢度入去咧翼巷啊，入去翼巷睇下啦。翼巷啊，平時都係咁樣一條唔長唔短，但係好窄嘅一條路咯。咁啊，呢度都好多隱世美食嘅，有個腸粉店、齋燒鵝，而呢度賣豆漿。哦，呢度嗱，呢度啊豆漿好好飲㗎，呢個好好飲嘅豆漿。不過天氣熱就冇嘅係，全部都係熱豆漿，好好飲㗎。仲有糯米飯添。原來問過啦，問過老細，我應該朝頭早整好嗰啲擺度咯，要兩杯。攞住飲啦，打包㗎，攞住飲啦係嘛？係啊，攞住飲係。煮嘢咯嘛，食呢啲咪翻學都食。好窄啊！呢條巷，我哋係買咗嘢飲㗎嚇。咁啊，繼續往前行咧，就仲會係啦，仲有齋燒鵝嗰個咩紐扣廠嗰度，不過阿姨可能今日冇開門啦嚇。塊牌啊，永紅紐扣廠。認住佢就得㗎啦。阿姨休息啦，齋燒鵝就，之前食過㗎啦，都幾好㗎。呢度咧仲有2間腸粉店啊，呢個係第一間，喺裏邊仲有一間。不過呢度咧啲電雞咧就好似開到馬路咁嘅嚇，已經係呢種青石磚嚟㗎啦，似乎仲有花賣添。趁住好熱頭啊，曬下啲被咯嗬。即係好食個腸粉鋪咧，其實係前邊呢一間，呢間咧係更經濟實惠嘅，好似係啲白粥任食啊，我唔記得啦。有一樣嘢係專級嘅客人過嚟㗎啦，咁熱都咁多人食，你就知道真好食啦。唉，熱到咁凄涼㗎呢間啊，呢間好嘢嚟嘅，係啊。古街老巷啊，聽人講話咧未有龍津路嘅已經有熱巷㗎咯喎，係咪咧？我覺得會係自助糖水添，6蚊啫。
裏邊仲有好多，譬如呢啲嘅美食啦，或者呢邊嘅美食啦，好多㗎，牛雜啊，係啊，牛腩豬腸飯。係啊，一改造冇。係啊，全部冇晒㗎啦。咁啊，拍低佢。係啊，記錄低啦，好多美食。因為點解咧？因為行到盡頭啊，就係賣華林寺啊，賣玉石嘅珠寶嗰度嚟嘅。咁啊，所以咧呢度咧就會有好多電雞經過啦。呢度仲有現場炒粉啲炒飯。係啊，嗱前邊仲有個廣式糖水，哇！仲係燙木籠屋㗎，好耐未見過呢啲啊！啲遲早改造㗎，必然係趨勢嚟嘅。呢啲等到下一鋪，如果經濟又變好啊，地產商又有錢，咁佢就會改造買咗啲地啊咁樣咯。咁行到出嚟呢邊啦嚇，我哋往右轉，呢度行翻出去就係嗰個賣衫嗰度咯。嗰度叫咩啊？以前嗰啲咩百貨店啊，好舊式嗰啲啊，好多電雞嘅呢度。仲有呢啲鋪頭㗎，賣下底橫啊咁樣樣咯，喺呢度出發去，第一次嚟係嘛？我如果唔係個頻道要拍嘢有觀眾帶路，我都唔會入到嚟呢度，喺呢度行翻出去。一般都係行喺大路。係啊，行翻大路外邊龍津路咁樣穿過去㗎嘛。係啊，入嚟行下都幾個。係點啊？睇下記錄低你喺右邊呢間屋，哇，舊到咁凄涼㗎喎嚇！嗰個外牆都已經甩晒，但係其實仲有人住㗎喎。仲有一樣嘢嗱，呢啲可能已經係最後嘅記錄嚟。係啊。呢度行翻出啊？其實裏邊都已經係四通八達嘅，有啲係有改造過，好似呢啲咁。咁佢執一執間屋咯，可能原先太舊，哇！仲有車可以入得到嚟添啊！咁行翻出去應該係康王路，好似係唔知啊，大概呢個方向冇錯㗎嚇。因為長壽東啊，咁啊前邊好似有個市場嘅，我哋未必係龍津路市場嘅喎，可以係嘛？睇下長壽東多唔多人，有市場㗎，有啱咪買咯。係啊，不過未見有水果，我哋主要想買水果。嗱，西瓜有啊，大西瓜我有拎袋啊，可以。西瓜又啱 size， 太大又買唔到嗬，非常好。阿老細喺邊度稱嘅咧？啲啱唔啱啊？西瓜、薯仔、茄瓜，同埋仲有節瓜3蚊半。睇咗下，原來行翻到楊濤都要10幾分鐘啦。咁啊，老婆就話唔買住咯喎，都啱嘅。輕就話啫。咁但係呢個市場好多嘢買嘅喎。不過而家呢個時段就休息啦嚇。我哋決定都係上網買，因為天氣太熱啦。中午好多檔口都休息啊，老細又行開咗，有啲人喺度瞓緊覺。西瓜又平，係。但係你咁樣攞住啊，熱到你傻啊！你而家翻廣場嗰度，係都係邊度？仲有普寧腸粉，係啦。咁啊，呢度就係我哋會叫荔灣廣場後邊嗰度㗎啦。咁啊，嗰度行翻出去就長壽東咯。應該行呢個方向會好啲嚇。希望條路仲未拆啦。哇！原來熱天係咁樣嘅。好彩今日已經有啲風啊！喺東南亞嘅感覺啊嚇。呢邊啊，粉飾街老城區。就算行翻出去長壽東大路咧，都係好狹窄嘅嚇。包括我哋今日食嗰間。係，都係100幾年啊！啲人有人行過嚟咪得啦。哇！其實喺外邊咧，都仲有2間米芝蓮嘅，即係喺晒老城區嗰度嘅，不過食唔到咁多。斬料啊，外邊應該叫陳仔記，賣啲饅頭都唔敢買肉嘅，因為天氣熱咧，佢係會差啲嘅嚇。有賣蕉，咁啊買啲蕉。行越多嘢睇喎，呢度係賣咩㗎？蒸飯啊！咁多人嘅麻辣燙啊！佢中午環國際啲人可能過嚟食嘢啩。一步之遙出到嚟咧，呢度荔灣廣場啊，上邊睇到啲字寫住㗎啦。咁啊，呢度就係康王路與長壽東路嘅交界啦。咁啊，地鐵站咧就喺前邊嘅。
嗱，呢度華林紙紮。廣州得2隻天氣。係啦，就係而家面前見到呢種，同埋農曆新年前後嗰少少。係。哇！大暴雨，咁啊25度、27度最高溫度都舒服嘅。係。一有太陽啊，30幾度。係啦，仲要咁樣暴曬嚇。今年終於見到發光嘅雲啦，係嘛？呢個仲未算，已經立秋咗㗎啦。通常會叫秋老虎。琴日我睇喺東北咧嗰啲東北啊零下30幾度嗰啲咧，而家係23度。齊齊哈爾嗰啲啊，係啊零下30幾度最凍嗰啲咧，咁啊而家就23度咯。正式進入夏天。哇！佢係超舒服嘅，佢嘅正式夏天啊！我哋啊，我哋夏天係呢啲咁嘅天氣一路會去到11月啦，係啊11月就好啲㗎啦。所以有觀眾都問：喂，11月翻嚟玩好唔好？好，非常好。再好少少係12月初，其實11月都得㗎啦嚇。咁啊10月嘅話，中午都會好熱嘅。11月咧好天氣嘅咧。啊。冇幾多地方。係嗱，大家試諗一下嚇，如果到9月咧，有好多大學生要入學校咧，佢哋要軍訓嘅。咁但係如果係天氣太差咧，佢哋係會停止軍訓嘅。咁啊，你就可以想象到幾熱㗎啦嚇。10月咧，10月就好啲㗎啦。喺度等巴士啊！企晒喺裏邊，梗係啦，冇人企嗰度等巴士嘅，傻咯真係。如果喺巷裏邊啊，我哋唔兜嚟兜去咧，一出嚟就大概係呢個位置㗎啦。啲樓價係點啊？梗係貴啦，因為有產業啊嘛。係啊，有產業啊嘛，所以咪貴咯。部都係賣肉嘅，會咁咯。係啊，4會咁咯。乜4會咁有錢啊？係啊，4會好有錢㗎。喺三水，係廣東入邊最有錢嘅，即係計人均嗰度係好勁㗎。除咗香港啦，除咗深圳，深圳都未必嚇。深圳佢係有錢喺深圳嘅，係人均，因為嗰度人口唔多，但係產值又高，賣珠寶玉石嗰啲喎，係咪？差唔多登陸啦，24小時之內就要登陸㗎啦，有好多嘢都停咗。我哋呢邊登陸喎，係喺浙江溫州咁上下嗰邊登陸喎，嗰度咧連飛機又停啦，係啊，呢排成日都有啊。咁再加埋咧有個足球比賽啊，中國隊成績非常之好啊嚇，入到決賽，不過由於打風啊，咁啊都打唔到嘅，咁啊同阿仙奴 U17打和。鬼好笑啊！不過咁嘅成績都已經算係好滿意嘅。咁啊，再嚟就有啲演唱會又 cut 咗啦嗰邊。咁啊，唔係有咁樣嘅風咧，我哋都翻去先㗎啦嚇。幾好風喺啲樹都喐嘅。去下濕都好嘅。係出下汗咁都，但係又唔好搞到。2個月啦。係啊。落雨落咗3個月有冇啊？有啊。一日好似話唔知幾多年以內落雨最多嘅今年。風啊去到呢度啦，指住去溫州啊！我見到係，哇大到，噓！我哋係喺個風嘅邊邊，係我哋就最舒服㗎啦。我哋就唔係好影響嘅啫嚇，根本都睇唔到。但係佢登陸咗應該會對我哋有影響嘅都。有颱風就將嗰啲水氣啊，嗰啲雨雲扯晒去佢哋嗰邊。係啊，嗱有得睇㗎嘛，係咪？係啊。扯晒去。扯走晒啲雨雲，唔喺我哋呢度啦。嗱，仲吹去南昌添啊，所以我哋咁快翻嚟啦。冇吹得到去南昌都已經可能下個星期嘅事情嚟㗎啦。呢度咧就成條街都係珠寶城啊，呢啲咁嘅。嗱，和業廣場都做埋珠寶城咯喎。呢度啊。呢啲做咩啫？係啊，冇理由咁嘥啊，起到咁靚，咁難得攞到呢笪地，唔容易啊。我哋而家行緊呢條康王路啊。即係點講咧？你一係又做嗰啲科技嗰啲嘅啫，係啊，老城區啊又冇咩科技，係啊，梗係賣下珠寶啊呢啲咯，係啊。如果以前啊呢啲啊和廣場上咩舊到鬼咁我咩大河路嗰啲最爛最舊嗰條路，係啊，仲有少少，仲有少少直，因為呢個大河路係彎嘅，係啦，佢要打直佢，就喺前邊少少，呢條就係大河路嚟嘅，冇錯。咁如果你話拆咗佢更新咗，咪會變成咁樣咯？種翻幾棵樹咯？係啊，嗱咪都有啦，嗱已經種到咁啦，啲樹已經種咗好多年，變成咁啊！面前啲樹。不過佢啊，呢啲轉彎位唔可以種樹啊。係啊。或者睇唔到。而且下邊有地鐵㗎。睇唔到車啊！睇唔到車。咁再往前行咧，就陳家祠地鐵站啦。
邊都有茶飲嘅喎，有幾間嘅喎。華林寺站、陳家寺站咁啊，都係8號線嘅。再行前少少就係先頭我哋經過咧龍津路啊，即係陸記腸粉嗰度咯，後張幾好嘅。好老實講啊，茶樓啲點心咧就冇以前係，如果打咗折就抵啦。因為冇折打。今日唔係閒日，今日係節假日，冇辦法啦。茶樓咧閒日咧係啦，閒日嘅話咧就打折嘅，因為做翻本地客啊嘛。做翻本地客嘅，星期6日就有。今日都有本地客，但係就唔多嘅，好少嘅。有，喺裏邊洗緊地，呢啲時候洗地咪啱咯，好過落雨嗰陣洗啊。不過呢啲係外判咗出去㗎，一車幾錢，一車幾錢咁啊。呢個唔係機器人，人開嘅。咁啊，再往前行少少就係龍津路啦嚇。我哋翻去攞車，其實點解要行嗰個地鐵站咧？就係咁解嘅啫。好風啊，算係咁啦，好過琴日唔出㗎我哋。40幾度啲人見到係啊，今日起碼有啲風啦。我哋呢度咧神房嗰啲電雞太多啊，咁點辦咧？嗱，裏邊咧就全部攞啲石仔頂住佢，咁然之後外邊咧就等電雞嘅，分開一層層咯。咁啊有啲阿叔叔踩單車梗係慢㗎啦，後邊電雞咪吹佢咯。咁你再受不了嘅，再覺得慢咧就喺外邊外邊嗰一層，咁已經係比較有管理啊，老老實實啦嚇。拖車唔到你講啊，拖咗去從化你自己去攞咯。係啊，廣州嘅辦法就係，但凡只要發現佢有唔合規嘅，咁啊佢警察係可以拖走㗎。咁拖咗咧，你就去領翻部車㗎噃。咁咧從化啦、增城啦、南沙都冇，係啦。咁咧你去到從化翻到嚟點翻咧係翻唔到嘅。應運而生有另外一個產業咧，就係貨拉拉。係啊，即係個目的就係令你不便咯。因為如果你合法嘅話，其實冇所謂嘅。你喜歡點用，好似呢啲咁樣係咪合法嘅？咁佢正常上牌。但係你話遮住咗喎，又或者警察先生炒佢，仲有6條違章未俾錢喎，咁佢就係有權拉走㗎啦嚇。都努力中㗎啦，只能講係。包括我哋去過咁多城市，大家都睇見啦。冇錯，廣州啲電雞真係幾亂呢個係事實嚟嘅，因為人多啊嘛。但係其實外邊嗰啲城市咧並唔見得好得太多嘅啫嚇。我哋喺度過馬路啦，曬到爆啊！嚟旅遊啊，媽帶住佢嚟玩啊，做唔多，廣州塔仲多，咁都好正常嘅。晚黑揾鬼去咩？係，而家咁熱，真係請你都諗下先啊。影張相都幾靚嘅。係喺下邊影張相，相就唔係成日相嘅啦，唔係個個相嘅啦。而家係差唔多2點，我哋都翻去啦。哇！條街好曬啊！而家係個錶好似顯示38攝氏度，但係條路絕對唔知啊。38，但係佢有風都仲可以行得到。好在啫。有少少嗰啲海洋氣候嗰種感覺。而且咧感覺上路上邊嘅人3級風啊嘛，係比想像中要少嘅。即便如此咁熱咧，都唔覺得個天好藍。應該啲雲俾人吸走晒㗎啦。即係冇咗嗰種天藍色嗰種啊，少晒而家。為什麼咧？唉，真係唔知點解啊！嗰次我咪去江西嘅，一路過去就係得一個地方係藍天。惠州。惠州。連河源都唔藍啦。河源啊，就算入到去我哋嗰個上次嗰啲山區啊，都唔藍。都唔藍啦。但係你都咪話喎，就算咁熱，大家應該先有見到，一樣係咁多人過馬路做呢度。好多人啊！好多人嚟廣州玩喎，都係。你睇下嗰個榮華樓嘅知啦。係咯，坐到滿。有一半啊，大半都係遊客嘅。啲後生仔女啊嗰啲。係，佢個名聲係好大嘅。不過就冇得打折啊，唔係好抵啫。我賺遊客錢咯。咁都好嘅，咁都好嘅。咁梗係啦，人哋酒樓唔通下下都唔賺錢啦。下下唔賺錢唔得嘅。
啫，都整翻2日賺錢。唔係你話先頭嗰啲點心，平時係啊，我哋咁你喺平時咁彩點係啊40零50蚊搞掂30啦。蚊咁樣，日日都咁你。啊！日日都收你嗰30蚊，坐成朝坐成朝咁，咁樣好無本地謂嘅。啊嚇！廣州算好啦，因為廣州嗰啲即係老人家啊、阿叔阿伯啊、阿叔阿伯阿婆阿公嗰啲咧，基本上都係去酒樓嘅。外地嗰啲啊，走晒麥當勞坐啊。走晒麥當勞坐。係啊，有啲咁你又唔消費啊，喺麥當勞坐。不過去黨群服務中心坐。係咧，唔使錢嘅。佢仲又有鼓勵水飲，你係啊，因為嗰啲政府部門嚟嘅，又有冷氣，圖書館啊滿晒㗎啦而家，啲學生啊，係有冷氣。有冷氣同埋失業嗰啲比較多而家，走晒圖書館㗎。至於面前呢條路就冇乜車啊，同收工時段比都爭好遠㗎啦。西華路又多唔多人啊？放假應該都多人。差唔多咯，而家應該。咁係呢個鐘數應該。而家咧就出名嗰啲鋪多人。嗯。嗰條路咧。嗱，你都咪話西華路都唔係話完全冇人嘅。點會冇人咧？你落到去你嗰啲肯定有人㗎啦。係啊，係。而且佢條路咧有榕樹啊。係，啲樹木都夠多。夠多啊！而且佢地鋪又夠多，真係覺得義賣鋪頭食啲冰咁咯嚇。咁同埋咧，今日啊唔限行嘅。平時我哋星期日就可能去西朗市場，今日咁熱都唔去，都係上網買多，所以大家見到咧好多都係嗰啲快遞哥哥送貨，哇好鬼多！係啊，因為你係服務業嘅一種嚟㗎嘛。係啊。即係你會提供好多嗰個就業崗位啊嘛。係啊嗱。仲有你工廠已經開始無人化啦。係啊。即係智能工廠啊。係啊。咁你仲有啲咩做啫？咪送外賣咯，揸咁你滴滴咯。咪就變成就送外賣啦。係啊。包括自媒體啦。上門按摩咯，搞衞生咯。嗰啲機器人暫時仲未替代到咯。即係其實咧就係第三產業咯，因為你工業已經好發達啦，有好多工廠都炒咗。廣州已經算好啦，大家見到咁多電雞，我哋行過咁多次咁多個城市咧，其實南昌唔算多㗎，贛州多電雞啊，我講。肇慶唔係肇慶啊，嗰個韶關少之又少，我講送外賣嗰啲啊，少之又少啊。咁你呢啲係屬於係服務業嘅一種啦，送外賣。冇錯。仲有你淘寶咧？淘寶。即係網購啊，將嗰啲實體二級批發商、3級批發商冇晒啦，由廠家直接到你個人。係。咁你又走咗一大批崗位去㗎嘛？咁啊，誰人最得益咧？最得益就係使錢嗰個啦嚇。係啊，越嚟越方便啦。今次我哋去到嗰邊咧，係老婆未感受到。其實我喺酒店房間食咗好多餐㗎。有一餐我都冇錄影㗎，即係你買咗咪翻去酒店食咯，咁樣方便。感受唔到啊！日喺屋企。咁係佢琴日咁樣樣，都唔想喐啊！撳個掣，啲餐又到。咁啊嚟啦！要咩？不過有係，只不過咧冇出邊咁豐富。係冇得揀，同埋冇即係冇得你睇住揀咯。包括其實先頭仲講緊，其實眼鏡都可以咁做嘅。佢仲喺度講緊，將個眼鏡寄過去，叫佢度完，我哋唔使驗光㗎啦。照翻個鏡片，我估啫，我未試過嘅。得㗎，個女都試過。個女係去眼科醫院驗㗎嘛。唔係得㗎，好耐之前都得㗎啦。你講個度數俾佢聽。如果你細路仔咧，就最好就去眼科醫院驗咯。係細路仔。佢自己去預約眼科醫院自己驗㗎，我女係自己走去驗，驗完佢係走去淘寶嗰度，咁啊叫佢配咁啊。只不過我哋唔係經常咁做，所以去翻實體店啫嘛。係啊，因為你眼鏡都仲可以嘅。你眼鏡咧，你要去實體店，你戴個上去啱心水。因為啲嘢戴好耐，鞋呢都唔啱，我唔要咧。係啊，眼鏡你真係周身唔聚財。喂，我又唔會買10副眼鏡嘅。係啊，鞋唔啱換。就係咁樣啦，係啊，我唔着嗰對啦。衫嘅我唔着嘅啫。眼鏡唔得啊！我哋呢啲。眼鏡你咁啊，最多咪3幾副。係啊，而且佢又唔係平啊嘛，幾廿蚊咁或者呢啲都唔平，事實上。唔平啊！你嗰個唔平啫。咁係，佢嗰個平嘅。200幾啊？係啊。230好似係。以前我都係100幾啫，個鏡片。係。睇度數嘅。係。度數，因為我度數深。
哇！呢陣得咁耐嘅喂，嗱你都唔可以話真係都仲幾多人㗎，有啲係遊客嚟嘅，有啲係本地街坊去食飯，踩電雞伯啦，㗎，你對係啊，一家三口8個都係咁遊客嚟呢度。哇！都唔會少人過夜晚放工時段添喎，真係都幾多人。呢條路啊，最主要榕樹多啊，係舒服啊，冇咁熱㗎。呢條路啊，做得美食街嘅，所以即係容易行啊。係。佢如果以後即係如果唔行車啊，做就係左邊呢度街好鬼過頂住咗上下九咯。啊！係啊，仲整緊。因為上下九冇樹啊，北京路都有啲樹，北京路有。上下九冇樹咪衰晒咯。係。係啦，邊個喺咗度？又冇商場，啲商場又遠。係啊，啲商場北京路起碼又遠我都有啲商場入去為一核啊。所以有時啊，嗰個地方衰咧，唔係話冇原因嘅。呢度差唔多整好啦。差唔多整好啊！聽講話流化嘅隧道啊，哦，流化湖隧道啊，花湖隧道。哇！整咗10年都有。係啊。嗰條隧道係打通喺流化湖底下咁過。直接去到深圳，唔係我講笑嘅啫。去邊㗎？你講嗰啲唔好笑。去邊㗎？唔係佢整咗咁耐仲唔係？咁咪就係打通老城區嗰啲路咯。哎呀！你諗下荔灣越秀有邊條路係正經嘅？哎呀！嗰條康王路都係間山咁拆出嚟嘅。係啊，我哋啱先經過嗰個夾硬拆遷，嗰般嘢走，係啊。嗰個咩平宜啊，嗰個錦麟會館。錦麟會館啊。係啦。咁熱就洗地就啱。係啦。唔好話落雨先嚟洗地啊嘛。係啊。落雨先嚟洗地係投訴啊，大佬。投訴都冇用㗎喎，不過。係啊。係啊，投訴都冇用㗎。唔係啊，廣州會好啲嘅。好啲嘅係。因為有啲地方真係攞咗錢嘅就做嘢，你鬼得你咧落唔落雨啊？係啊。用咗啊，收錢㗎啦嘛。係啊，個包咗幾多車㗎嘛？係啊，因為呢啲外包咗出去㗎嘛。我就見到網上睇到落雨啊，走去淋花，傻嘅真係。你諗財政啲錢都唔係咁嘥啊。廣州會好啲嘅，你如果真係投訴，嚴啲啊，咁多隻眼及住。哇！呢度又塞車。放工都冇咁塞喎，喂！放假啊！呢度交界都係。係啦。哇！真係放工都冇咁塞喎呢度。放工因為佢限行啊。你啊，星期6日啦，走咗佛山啦。佛山又話：平時都唔見咁多廣州車咁梗係啦，因為放假啊嘛。放假你有幾多粵醫過嚟？係咯，靈醫添啊，唔係粵醫啊，你睇下。嗰邊啊，嗱仲有鑑 D。鑑 D 咪鑑 Q。係啊，仲有 T 啊，咪啱我哋去完嗰度咯。係啊。鑑 D 咪係嗰個吉安咯。吉安咯，係。係啊，吉安幾靚嘅其實。係啊，佢仲分配咗個 D 添，可惜啊。佢就冇人㗎咋。係啦。睇住，屌真係一打就過。係一打就過。哇！真係大塞車。點解呢？呢度都唔係去加州㗎啦，過咗㗎啦。真係唔明啊！佢哋咧有啲外地嗰啲上咗嚟內環啊，就唔識翻落去㗎啦。即係行錯一個口就冇辦法㗎啦。你喺內環。啱咪去完佢嗰度嚟啦。好多人都唔識開啊！即係而家有導航都算好啲啊。靚女添嚟㗎喎。仲有雙醫係嘛？雙醫就衡陽啦，我都記得啦。係啦。去過咁多地方。因為星期6日係可以入城咯。係。1至5啊限行啊嘛，外地車唔俾入嚟啊。唔係1至5係朝頭早高峰、晚高峰限行啫，中午都可以開。咁佢咪避開時間咪得咯？咁
咁啊揸架車嚟廣州玩啊！喂，大佬，我哋都揸車去南昌玩啦，係嘛？咁佢一嚟到就深圳、廣州一齊玩，唔出奇啊，係嘛？如果係開車咁計咧，係兩個人或者以上咧就會平過坐高鐵嘅。係。但係如果你一個人咧100%坐高鐵係最經濟、最合適㗎啦。因為高鐵係5毫子1公里啊。係揸車又係5毫子，不過未計油費咧。但係未夠油費電費啊嘛。淨係路橋費啊嘛。但係如果你係兩個人以上咧，就會平咗㗎啦。計個數嗰啲人。最平坐大巴，係200蚊去到，但係嗰啲床位就差啲啦嚇。好，嚟到呢度就塞車啦，咁我哋都翻去啦。